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爆炸戲棚嘅小演員 Hazel 蔡格榮。咁咧，你哋如果想揾我嘅 Instagram 咧，都係可以嘅。我嘅 Instagram 就叫格榮。咁咧，我今年好榮幸咁樣入咗爆炸戲棚裡面嘅 Long Run Show 啦。咁呢個 Long Run Show 咧有個新聞發佈會，咁咧你哋就可以喺 IG、Facebook、YouTube 嗰度揾爆炸戲棚新聞發佈會，咁樣咧就可以揾到我哋新聞發佈會噶啦。咁呢次新聞發佈會咧，所有記者都有嚟嘅，仲有啲係新聞大學嘅記者嚟咗添啊，已經 post 咗上 social media 噶啦。如果大家想嚟睇呢個嘅話，就可以歡迎觀看童話帝國呢個 Long Run Show 啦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我啦。偷偷話埋俾你哋知啊，如果咧你哋想買飛嘅話咧，你哋可以喺爆炸戲棚裡面嗰個 show 嗰度噶，裡面咧唔知會唔會有我呢個小朋友嘅 Long Run Show 啦，不過裡面一定有小男友周記啦，仲有爆炸戲棚嘅我們的青春日誌啦，仲有好多關於爆炸戲棚嘅音樂劇添啊！歡迎大家嚟搶票啦，不過呢啲票都有啲難搶㗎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我啦。我叫蔡格榮，英文名叫 Hazel。